上期做廣東式炸魚湯嘅時候 promise 咗今期會做潮州魚片湯，今日就係嚟找數噶啦。Hello， 歡迎嚟到 Go Chopsticks， 我係陳小魚。魚肉要又軟又嫩又鮮甜，先至算得煮得好食。關鍵有兩個，第一，用馬鮫魚切嘅話，一定要切到 0.5 cm 嘅厚度。第二，follow以下醃嘅步驟。撒啲鹽、胡椒粉、紹興酒同埋1湯匙生粉。呢個馬鮫魚喺新馬呢度係咪叫白燈啊？係啊，白燈係馬拉話，有啲人譯做巴當魚，但係同巴丁魚唔同，唔好搞錯啊！撈勻之後醃佢1個鐘，準備1碗水，放1湯匙嘅鹽同埋大量嘅冰落去。跟住放頭先醃好咗嘅魚片落去一齊浸，至少都要浸佢4個鐘。如果浸超過4個鐘，每4個鐘記得要換水。用咗呢個方法，你睇個魚肉係咪又軟又透明呢？除咗魚肉，好食嘅潮州魚片湯，湯底一定要清，但係味道又濃又清甜。我哋先由牛高湯做起。準備豬大骨同埋雞腳各750 gram， 用淡鹽水將佢浸半個鐘，逼佢啲血水出嚟，跟住攞去飛水飛走啲雜質。睇呢啲雜質，將佢飛走，個湯先至會清。再用清水洗乾淨。豬大骨同埋雞腳加埋一齊係1500 gram， 需要水嘅份量就2.5倍，即時會用到3750 ml。用中大火滾佢15分鐘，令材料嘅味道釋發出嚟，然後先轉用中細火熬，最好能夠熬過夜，如果唔係最少都要6個鐘。呢個就係熬出嚟嘅高湯，好濃郁噶。將啲油撇走，令佢更加清澈。我淨係用到1500 ml 做今日嘅湯底。多出嚟嘅隔渣之後，俾佢攤凍，然後放入冰格，以後可以用。頭先起咗肉嘅魚骨，先攞去飛水，沖乾淨，再放埋入呢個湯底入邊。仲有個重要材料就係左口魚，我準備咗2塊，攞去焗香，放1塊喺湯底入邊，俾個湯熬1粒鐘。呢個時候我哋處理其他配菜，將另外1塊左口魚打成粉，少少冬菜、薑片同埋鹹菜，全部都要用清水浸過，但係薑片同埋鹹菜要切到好薄好薄，咁薄因為煮魚嘅過程好快，夠薄先至能夠好快出味。仲有炸啲乾蔥頭、豬油渣，話咁快湯就已經熬好啦，煮到微微嘅金黃色，佢嘅味道係好濃郁鮮甜噶。倒出1個人嘅份量。呢個潮州魚片湯係食之前做碗滾起嘅，放啲生菜喺碗度，滾起個湯，放少少冬菜、1片薑片同埋少量嘅鹹菜。我會放2塊番茄，呢個係 optional 嘅。有啲人嘅食譜都仲會放幾片苦瓜，適量嘅左口魚粉同埋魚露。滾起之後就放魚片落去。煮佢20秒，就一定要熄火倒出嚟噶啦。哇，睇下個魚片幾滑，呢個叫做豆醬，本地叫做豆醬。做呢個點醬一定要買1粒粒豆嗰款。呢一個潮州魚片湯就完成啦。
我定期會分享星馬小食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一上片就會通知你㗎喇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